Nothing 之前嗰排出咗 Nothing Phone 3A 同埋 3A Pro 啦，之前一條片講過對 Nothing Phone 3A Pro 嘅上手體驗，不過唔夠機嘅關係啦，暫時我試到長少少嘅就係暫時呢一部 Nothing Phone 3A。今日同大家講下佢啦，佢雖然係入門價錢嘅手機，但係我覺得用落係幾開心嘅一部機嚟嘅。佢嘅獨特嘅設計我係幾中意，攞上手用咗好一段時間啦。今日同大家全面睇下呢部 Nothing Phone 3A 啦。首先講下設計先啦 ，Nothing Phone 3A 延續咗 Nothing 一貫嘅透明風格，睇到晒入邊嘅硬件佈局。對於中意 tech 嘢嘅人嚟講，一定唔抗拒呢個設計嚟嘅。背面嘅 Glyph LED 燈依然都係 Nothing 手機嘅系列嘅亮點。佢可以設計唔同燈嘅效果，用嚟去顯示通知啦、充電狀態等等啦。至於機身重量就200g 左右，做工係唔錯嘅。不過整體部機我就覺得個邊框或者係機背都好，都係有種膠少少嘅感覺啦，唔係好似旗艦機嗰種有金屬邊框好 firm 嘅嗰種手感。而佢哋嘅機身玻璃佢用嘅係 Panda Glass， 可以理解為硬度，佢哋話就話同 Gorilla Glass 差唔多。係一個中國製平價少少嘅玻璃嚟嘅，而 so far 我呢一段時間咧都係一般都係攞機用嘅 ，Touch Wood 就冇跌爆到嘅，但係就好多細嘅花痕，日常用就唔係好明顯嘅，但係你真係好留意佢嘅話，你就會見到有啲細花痕。咁所以如果你真係中意攞機用嘅話，你就注意啦，佢未到你好安心完全唔用套亂咁用都冇事嘅。而防水防塵就有 IP64， 不過不失啦，我覺得。螢幕部分 Nothing Phone 3A 用嘅係6.77寸 Full HD AMOLED 螢幕，色彩表現同埋整體體驗都 OK 嘅。最好嘅係佢呢個價位做到嘅係4邊等邊嘅螢幕，邊框睇起上嚟呢就比較舒服。不過亮度方面講就話最高佢可以去到3000 nits， 不過實際攞出街反光嘅情況都幾犀利嘅。不過整體嚟講係夠用嘅。至於音質聲量係夠大嘅，係中高音表現係唔錯。人聲亦都比較清晰，但係低音我就覺得麻麻地啦。跟住到相機部分啦，相機係 Nothing Phone 3A 嘅一大賣點，佢配備咗3個鏡頭系統，5000萬像素 f1.88 1over 1.56 sensor 嘅主鏡頭，800萬像素超廣角鏡同埋5000萬像素長焦鏡頭。前置相機就係3200萬像素。俾啲相大家睇下先。首先喺日光下嘅表現。基本上3個鏡頭都清晰銳利嘅，雜相控制處理得唔錯，保留到環境嘅細節。唯獨係4倍鏡頭就一般，日光下表現就可以接受嘅，但係細節保留就唔算話好高。始終佢係由2倍鏡 crop 出嚟嘅，質素上面冇原生鏡頭咁好。色彩表現亦都唔算太過鮮豔。之後係日頭室內嘅環境，可能係環境嘅影響啦，即主鏡頭影出嚟就偏黃少少。不過就冇出現過過曝嘅情況，細節亦都可以還原，可以接受嘅。Ultra Wide 嘅話同頭先室外嘅情況係相似，色彩細節保留都唔錯，佢嘅雜訊就唔算話好多，但係長焦鏡頭就爭少少啦。你見到即係嗰個光管就過曝咗，喺反差環境上面處理就比較差。不過其餘細節上亦都保留到顏色嘅，亦都冇好似主鏡頭咁樣有偏差嘅顏色。跟住之後到低光或者係夜晚嘅拍攝啦。首先係比較昏暗嘅室內環境之下，你可以睇到魚山由主鏡頭影出嚟嘅效果，基本上都保留到細節，影出嚟嘅顏色亦都夠鮮豔嘅。到室外有光源嘅時候係點啦？呢張分別係用3個鏡頭進行拍攝，效果我覺得就不過不失啦。首先睇咗主鏡頭先，喺呢啲複雜嘅環境下，你就會睇得到佢可以保留到細節嘅。雜訊處理都可以話幾好，你都可以清晰睇到啲人同埋馬嘅。至於 Ultra Wide 鏡頭，大致上佢都可以保留到細節，不過喺處理曝光上邊就有啲麻麻地啦。見到喺牆上邊嘅射燈嘅細節保留處理得一般，而過曝嘅問題都嚴重，同時亦都像素會比較低，影出嚟冇咁 sharp。之後到長焦鏡頭啦，你開始會望到雜訊處理就比較差。雖然你都可以勉強睇到啲細節嘅，例如係集箱上面嘅字沙田馬場或者係賽馬會，但係整體上面嘅油畫個感覺係比較嚴重。至於室外低光嘅情況又點呢？呢一張喺浪豪坊對出嘅相，
周圍環境都冇燈嘅，你會發覺除咗 Ultra Wide 鏡頭之外，基本上兩個鏡頭影出嚟嘅效果都唔錯，細節保留都做得到嘅，唯獨係長焦鏡頭處理燈光過曝嘅問題就比較差。但係4倍 crop 出嚟嘅鏡頭就可以清晰望到一啲細節，例如士多雪櫃入邊擺咗嘅嘢飲啦，樓梯都可以睇得到嘅。相反 Ultra Wide 鏡頭由於像素太低，你會見到已經起晒格㗎啦，同埋雜訊控制都係比較差。至於拍片方面就一般般啦，冇影相咁好。整體嚟講，2000幾蚊有 Ultra Wide 同 Tele 嘅鏡頭係幾好嘅，而同價位嘅機通常都係只係主鏡頭同埋 Ultra Wide 同埋微距鏡等等嘅組合，甚至有啲就淨係得2個鏡頭添。不過我就唔係太中意 Ultra Wide 鏡頭嘅表現啦，遠攝鏡其實都唔算話好出色嘅表現嚟嘅。跟住到效能方面啦。Nothing Phone 3A 嘅處理器係 Snapdragon 7S Gen 3，呢個級別嘅處理器基本上日常用，例如 WhatsApp 啦、睇片其實冇問題嘅。不過如果你嘅需要係更加高效能啊、打機嗰啲咧，就唔算話好好啦。首先睇下跑分先，呢度就俾大家參考下。實際效能又點呢？最高級別下嘅米哈遊三寶，即係原神啦、崩鐵同埋絕區零啦，基本上都係40 FPS 左右嘅啫。如果你係想最順嘅話，你就要較低少少畫質。跟住咧就可以講下大家都會 highlight 嘅一個功能，就係佢最新用嘅一個叫做 Essential Space 嘅功能啦。咁講下有啲乜嘢用途先。咁假設你上網啦，睇到啲嘢啦，你覺得你想記低佢，然後 mark 啲 notes 俾你之後可以 reference 翻去用嘅話咧，你平時咧你就喺度 copy 啦，copy 完之後咧就擺喺啲 note taking apps 咁樣啦，跟住或者就你要揾個位擺完之後你要 sync with 其他 device 咁樣啦。咁你呢個咧其實就咁撳一下咧，你就可以喺度 mark 低你有啲咩特別噶啦。例如咁嘅 Lumix Camera 啦。咁跟住咧，佢就會掉咗入去一個叫做 Essential Space 嘅位，你就喺呢個地方啦。咁咧佢就會收集晒你做過嘅 notes 啦，你 cap 過嘅 screen 啦，全部就擺晒喺入邊。跟住你就可以 based on 裏邊咧，佢會同你 learn 咗佢畫面入邊嘅一啲內容，然後咧佢會幫你 AI summarize 咗裏邊嘅嘢。咁除咗 cap 圖之外咧，你係可以將佢錄音都得嘅。例如你突然之間行下街咧，你諗起你有嘢要做咯喎。又或者人哋提你一樣嘢，跟住你就想記低佢啦，咁你就可以撳實佢，佢就會幫你錄音嘅。好啦，咁我講完一個 script 咁樣啦，或者講完一啲嘢去睇佢啦，用英文嘅。然後咧，你喺 memory 呢度咧，佢就會又係 AI 幫你 summarize 咗你講嘅嘢啦。跟住你入到咧，你可以將佢擺落一啲 collection 入邊，即係係啦歸類咁樣啦。係啦，咁佢就會根據你嗰個 script 嘅內容咧，佢就會做個 summarize 俾你，仲有個 topic 俾你咁樣。咁除咗咧，佢係可以用圖片之外咧，你係可以錄音嘅。你只要撳實佢咧，你就講一堆嘢之後咧，佢就可以幫你 AI summarize 咗你講嘅嘢。佢可以用到中文啦，又得啦，英文都得嘅。Netflix is removing last 2 shows listed on its interactive specials page, Black Mirror.Report was on Netflix. The 2 specials will be put on May 12, 2025, according to the publication. So if you want to watch them, you will want to catch them soon. Bandersnatch wasn't Netflix's first interactive special, but it's arguably the platform's most famous. It was a dark, choose-your-own adventure-style movie, and after it launched,Reddit detectives immediately went to work to decode the many choices throughout this film。例如你講完一堆嘢之後啦，佢係除咗喺你 crop screen 入邊啦，再加咧你講嘅嘢咧，佢都會幫你記錄低嘅。如果你做得太多嘢嘅話，佢就會幫你排住隊咁樣去做analyze 咁樣啦。佢會幫你咧就將佢變成一個文字 AI summaries 俾你咁樣。根據你依家畫面嘅內容啦，再加你講嘅嘢啦，然後咧不過咧佢就冇廣東話嘅，佢都係書面語咁樣，咁係一個幾方便嘅功能嚟嘅。佢呢個 app 嘅概念係幾好嘅，因為佢係幫你慳翻啲時間去特登開個 note taking app，然後將啲嘢你可以就 cap 先又得啦，你點樣去用咩方式去做 note taking 都得啦，佢就亦都可以喺裏邊進行分類啦。
咁所以呢，其實係幾方便成個手機使用嘅一個功能嚟嘅。不過暫時我覺得嗰個限制多啲係你呢一個 Essential Space 嘅功能，你淨係黐住 Nothing Phone 去用。如果佢有其他機，佢可以 link with 呢個 Apps， 亦都可以做到即時同步嘅功能嘅話呢，又或者佢同到電腦可以做到即時同步 Mac OS 或者 Windows OS 啦，又或者係其他平板嘅話啦，佢呢個 app 咧係更加有用嘅。你會令到我更加想轉落呢部機之餘，我其他嘢唔使轉都好，已經有個好 seamless 嘅一個 note taking 嘅體驗。同埋我係幾想之後有嘅功能，例如我係就咁即刻影張相，跟住即刻記低啲嘢啦，又或者係拍段片，跟住之後即刻 mark 低啲嘢咁樣，咁都會有用嘅功能嚟嘅，或者直接 embed 條 link 落去咁樣。咁跟住到電量啦，呢部手機配備5000mAh 嘅電池，支援50W 有線快充。官方話56分鐘就可以充到 100% 左右，實際測試大概1個鐘就差到 100% 啦。背面嘅無線充電就支援反向充電嘅，最大就總共 7.5W。實際使用經驗下，喺大概200 nits 嘅亮度分別攞嚟睇下 YouTube 啊，同埋做普通工作嘅話呢，電量其實都唔係消耗太多嘅啫。日常用嚟上網睇片或者打機嘅情況下，其實就唔係好需要擔心唔夠電用嘅。基本上我用嘅時候都冇試過一日係搶晒部機啲電，係表現係 OK 嘅。價錢方面呢， Nothing Phone 3A 咧就8+128就賣緊2599。12+256就係2999，呢個價錢可以接受啦。總括嚟講 ，Nothing Phone 3A 係一部設計嚟講同埋功能幾好嘅一部中低階手機嚟嘅。新加入嘅 Essential Key 功能可以進一步去提升生產力，鏡頭組合係呢個價位都算少見。唯獨我唔係太滿意嘅地方就係佢嘅圖像處理方面嘅能力，同埋個 Ultra Wide 得個800萬像素。你又覺得呢部機點呢？記得留言嗰度話我知啦。記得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撳埋隔離鐘仔，有新片嘅時候你就會即刻收到通知。同埋記得 subscribe 埋我同 Anson 搞嘅對 Bye Bye Podcast。我係 Wallace，我哋下次見，拜拜。